過年食二蚊八折雞咧，整翻個藥膳雞真係超正，皮爽肉滑，仲可以食到藥材嗰陣清香。如果你唔中意斬雞咧，直接咁撕嚟食都好好食啊！過新年食雞咧就大吉大利，今日整翻個滋補又好食嘅藥膳雞，有地方咧又叫君子雞嘅。首先鄉下捉翻個靚土雞，呢個雞有4斤重嘅。我哋先攞一包沙薑鹽焗粉，4斤重嘅雞咧放一包就得啦，鹽都唔使放啊。再淋一圈靚嘅花生油，將隻雞全身裏裏外外塗抹均勻，做翻個全身按摩。話明係藥膳雞啦，肯定要搭配啲藥材嘅，有我哋補紅色嘅紅棗桂圓，補氣嘅北芪黨參，清火嘅沙參玉竹，仲有我哋呢個當歸啊，千祈唔好貪多啊，一片仔 OK 啦，好大味嘅。將洗乾淨嘅藥材全部塞落雞肚裡面，加藥材唔單單去雞腥，滋補得嚟又好食。蒸雞咧都要滾水落鑊嚇，咁大雞咧要蒸佢40分鐘啊！叮叮蒸40分鐘啊！哇！一開蓋已經聞到啲藥材嘅清香。嗱，想知熟唔熟咧？吉吉大髀，見到冇血水流出嚟咧，說明已經熟透㗎啦。藥膳蒸雞咧就係咁簡單啦，大家先擺一陣再斬下。哇！啲汁水真係多到爆㗎，哦，全部精華汁水嚟嘅。但係啱啱熟，嫩滑得嚟又多汁，斬靚仔少少，最後將啲精華汁水咧淋翻上去。呢個沙薑鹽焗粉上色真係超靚仔啊！啲雞咧啱啱熟，皮爽肉滑。如果你唔中意斬雞咧，直接咁撕嚟食都好好食啊！皮爽肉滑，雞有雞味，得唔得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靚啊！好吃的停不下來。好食。